自拍棍几乎成为现时旅行嘅必需品，坊间一直都有疑问可唔可以带自拍棍上机。民航局话为咗明确现有嘅规定，同埋进一步提升航空安全，决定喺下个月开始实施新规定。自拍棍如果在收合即係接埋咗之後咧，那個總長度超過30厘米咧，咁就係唔可以用呢個隨身攜帶或者係手提行李嘅方式帶上飛機嘅。咁但係就可以選擇去機艙即係托運行李咯。三腳架啦，單腳架或者嗰啲又而家有啲叫穩定器嗰啲咧，其實都係屬於呢一都會適用於呢一個規定嘅。民航局表示，新規定亦參考咗治安警察局建議，禁止乘客托運或者隨身攜帶打火機、火柴同埋發熱嘅點煙裝置。為了配合規定，當局已經通知機場免稅店停售打火機。規定生效之後，機場內嘅吸煙室將會提供點火設備俾有需要嘅人士。而在嬰兒食品方面，包括奶和糊狀食物，亦規定只有嬰兒同行時才可以豁免托運。